大家好，我今日咧好榮幸攞到呢個 Entrepreneur of the Year 2024呢個獎咧，我想講3個感謝嘅。第一個感謝，我想感謝今日嘅主辦單位啦，同埋我哋嘅評審對我嘅認可，多謝。第二個感謝咧，就係我哋當然作為企業家，冇我哋嘅客戶、我哋嘅同事同埋多年合作嘅夥伴咧，我哋係冇今日呢個成績嘅，亦都企唔到喺度，多謝。第三個感謝咧，就係我過咗身嘅父親蔣震博士。我成日稱我呢個父親係我嘅3老：老父、老師、老闆。佢對我一生嘅培育係好重要嘅，因為佢嘅言傳身教咧，令到我喺企業上邊具有一個好堅毅、果敢同埋正直嘅精神。呢一樣嘢我係一生受益嘅。多謝爹哋。我亦都咧要喺今日咧分享一下咧，因為我知道今日攞到呢個獎嘅人咧，企業咧係要對社會責任咧有好大嘅貢獻嘅。咁我想分享下咧，振鴻集團咧其實最大嘅單一大股東超過60% 咧係蔣震工業慈善基金。咁我哋喺1990年成立嘅，咁每一年我哋都捐出大概1500到2000萬嘅獎學金啦、培訓班啦，同埋嗰啲叫做科研項目。咁喺默默耕耘咗33年咧，我哋捐助咧已經係超過咗5個億港元㗎啦。咁我哋都有盡到我哋嘅社會責任。咁而所有嘅錢咧，都係喺振鴻集團嘅股息嘅部分攞出嚟捐助嘅。今年咧亦都係振鴻嘅66週年啦。我哋雖然歷史悠久，但係不斷創新都係我哋嘅使命嚟嘅。咁我哋喺去年喺大灣區成立咗我哋嘅創新科技中心，針對新能源汽車、家電、3C 電子嘅客戶，佢哋嘅改性料啦，佢哋輕量化嘅需求啦，對於 sustainability 嘅需求咧，我哋其實投放咗好多技術資源咧，去協助啲客戶嘅。咁同埋去年咧，我哋成立咗我哋自己嘅智能產業部。咁我哋推出咗我哋自己振鴻嘅 iChain Smart Family。咁 Smart Family 當然要 smart 啲啦。咁我哋其實係幫客戶咧，係將佢哋成個工廠嘅智能，包括機器咧，係聯網嘅。咁令到客戶喺管理方面咧，就個痛點難點都得到解決嘅。咁加上咗我哋呢10年裏邊同日本30嘅合作啦。咁我好驕傲咁講，我哋今日呢個香港品牌嘅注塑機器，一定絕對可以喺國際舞台上同人比拼嘅。我哋最尾企業宗旨就係客人所要嘅就係我哋要做㗎啦。咁我作為振鴻嘅掌舵人，將會繼續帶領住集團穩步發展，堅隨着粵港澳大灣區同埋戰略14-5規劃嘅綱要咧去走嘅。咁我再次會講，振鴻會立足喺大灣區，輻射全球。多謝大家今日嘅支持同到臨。